你真係去唔去比賽？咦係呀，我同 LWB 巴士傾下偈先。喂，你係邊個？咩話我喺度？哦，原嚟係城巴。你咩事啊？新大嶼山巴士你喺邊度啊？我喺度。係兄弟，好耐未見你。我諗住呢，我同你 LWB 巴士一齊去比賽，我就喺青馬大橋等你哋。原來係咁，各位，而家有城巴、新大嶼山巴士同 LWB 巴士，準備好比賽。3、2、1，開始。1 hour later，比賽時之後，突然間，不走 LWB 巴士太快。喂 LWB 巴士你跑得太快。城巴我唔聽到，你講廣東話啫。城巴我要唔要普通話？應該要講。好啦。答你？你幾時學識韓文㗎？我瞓覺嗰陣我學。你真係 LWB 巴士你瞓覺嗰陣你學韓文？你瞓覺時你用嚟讀書啊 ？LWB 巴士好痛啊 ！LWB 巴士你有冇事吧？你冇嚇我啊！哎，我過咗話我冇開到快啊！終點啊！我 call 巴士廠帶佢。Hello，呢度係龍運巴士小蠔灣車廠。究竟 LWB 巴士邊度傷口整親？